個應該就係超啦，超開呢架車啦。Hello， 嗰邊人媽係啦。喺呢度門口行入嚟，幾好大間喎，住得好，下次可以一齊嚟住啊！阿寶租2間房得，一間可以上下床，我哋同阿媽一間阿超佢哋3仔乸啊。好肥都係黑燒雞，點一隻燒雞要加一隻咩嚟？佢只係得脆唔計嘅，個脆排都係好，60蚊一隻雞，20蚊一份脆，冇幾閪日啦，好大碟嘅脆。哇！林哥紅燉紅泡飯，白飯。乜係雞翼？係幾隻雞翼？薑醋蛋，食剩半隻蛋。海底椰燉湯，呢隻第2隻，仲有個湯枸杞湯。我哋點咗2隻雞2個菜。